Hello，各位馬迷朋友，大家好，歡迎大家翻到嚟馬師傅低成本博彩手記。琴日2月8號咧，沙田嘅賽日，馬師傅咧都叫做有啲斬獲嘅。先總結翻琴日嘅心水先啦。琴日咧賽前就擺低咗第5場，我就高度推介呢隻榮理雙收啦。我覺得呢隻馬咧就重新出發㗎啦，翻嚟自己嘅首盤路程咧，對住琴日嗰一組對手應該可以順利勝出。最後咧阿班德黎都不負所託啦。始終咧班德黎啲熱門咧都尚算可信嘅。可惜咧就中唔到嗰條 Q 啦。其實入直路咧，我見隻逍遙騎士嗰個勢咧，如果唔係俾嗰隻榮理雙收 block 住佢條路，而前面嗰隻3強不停外閃封咗佢嘅話咧，我都幾有信心呢條 Q 會翻到嚟嘅。嗰條 Q 臨尾咧都有成10幾倍嘅。最後就即係跑第1、跑第4，叫做冇辦法食晒成個全餐咁樣啦。另外除咗呢場賽事之外咧，琴日就真係勝在嗰啲季內嘅扶手棍好穩陣啊。例如之前推介過俾大家嘅閃耀天河繼續贏啦。例如第10場之前同大家介紹過嘉應奇兵啊、會當凌啊，最後咧就一條單 T 咧順勢翻到嚟。雖然3隻都係熱門，但係我自己又覺得呢3隻就喺該場賽事嚟講咧就係最穩陣嘅。再加上早段嘅時候咧，一隻跟咗好耐嘅泥地馬，終於交到表現啦！呢隻勁勇黃區，試咗幾次後上㗎啦，終於琴日咧喺個正常有得冚嘅場地底下咧，見真章。琴日就叫做埋單執到1000幾蚊，就相當之唔錯啦。希望今個禮拜日咧就可以繼續 keep 到落去。不過咧季內咧逢親谷草 A 跑道咧，其實多數都係有好多不明物體會走入嚟嘅。所以我覺得星期3咧，即係如果我望完個排位表之後咧，我覺得其實都幾難倒嘅。所以馬師傅咧就都喺自己跟進馬入邊咧揀咗2匹咧，同大家做個分享。信心咧比起啱啱個禮拜日咧，其實就低少少嘅。但係都希望大家中意啦。如果大家都中意馬師傅呢個講馬平台嘅，記得訂閱、俾 like 同埋留言支持，亦都歡迎大家加入成為馬師傅 YouTube 同埋 Patreon 會員，分享馬師傅嘅賽馬筆記。今次咧揀咗邊場賽事同大家分享咧？我揀咗2匹馬，佢哋出自唔同嘅場次嘅。我可能咧一隻就會買 win 啦，另外一隻咧就會買 pace。不過到底點樣投注咧？到底到時候可能各位觀眾攞嚟做膽、做腳、單頭定係玩任何彩池咧？俾咗隻心水大家之後，大家就睇下點樣用咯。如果啱路嘅話，先講第一場咧就係第4場4班1200米嘅賽事。可能好多人都估到馬師傅會介紹邊隻㗎啦。我都唔賣關子啦。我中意呢隻2號嘅紅愛社啊。2號紅愛社出自嘅組別咧就係323。啱啱星期日嗰隻扶手棍啊，閃耀天河正就係出自呢一組嘅組別。我嗰日就 mark 咗咧頭段開個23秒92咧。基本上前置馬喺個步速方面咧就賺得好緊要㗎啦。所以嗰一組咧我就覺得後上馬應該係被稱先多啲嘅。而呢一組你如果講前置馬去到臨尾要靠落班先交到表現嘅，咪運高八斗咯。呢一組別水準唔差嘅。至於你話後上馬，呢場第4跑完之後，健康快車連續2場賽事能夠上名。閃耀天河1 win 1個第3。甚至金創福威，大家都知啦，呢隻馬其實喺4班就好惡嘅。3班咧就要靠啲形勢。嗰場賽事咧跑完之後咧，再上陣咧都能夠跑得近嘅。所以我自己 fail 呢一組咧，前置馬我就覺得普普通通啦，但係後上馬咧我就覺得 OK 嘅。呢一隻紅愛社嗰日就蝕咗一個後上形勢啦，同埋蝕住個外碟啊。而入直路你見到喺成個跑法方面咧，一陣間睇片你都會見到咧係好輕手嘅啫，就唔係話真係好肉緊騎落去。我覺得呢隻紅愛社咧，今次翻嚟自己嘅首本途程谷草咧，我覺得就開始可以見真章㗎啦。同大家望多次呢場323先。好嗱，一起步咧最外檔淺藍色衫白紅愛社。其實上場賽事咧都覺得佢就似係部署減分落班翻谷草㗎啦。但係咧入直路就揈咗出外邊走咗下光咧，其實就有少少意料不及嘅啦。早段咧大家見到啦，呢隻紅愛社咧而家就留到接近尾3嘅位置。喺佢前面紅衫呢隻咧就係健康快車。喺佢後邊紅衫嗰隻咧就係閃耀星河。3隻後上馬咧，我覺得呢場賽事咧其實都追得幾好。入直路咧就揀唔同嘅位咯。健康快車咧就揀咗中內檔入邊尹偉娟啦。
咁啊呢一隻閃耀天河咧，嗱當日咧你見到阿周俊樂季內即係有心嘅，嗱入直路咧本身呢度就冇位嘅，不過你見到啦，騎師係好着意慢慢推嗰隻紅愛社出去。咁啊紅愛社轉入直路咧，其實而家就係最外碟淺藍色衫呢一隻咧，喺成個腳程入邊就蝕得最緊要噶啦。不過你可以做個比較啊，咁啊你睇下周俊樂騎色同埋阿班德禮騎色咧，班德禮反手邊掃兩邊都唔係真係好大力咁樣騎落去，反而咧你睇下周俊樂嗰啲邊咧就真係大力駛落去嘅。最後隻閃耀天河就當然變速好犀利啦，咁啊同隻健康快車一齊喺呢一場好難追冇得追前面中城名區控制晒步速嘅形勢底下咧，咁啊追得好。反而呢紅愛社本身都只係覺得佢恰如其分，見到班德禮咧齋推隻馬慢慢撲上嚟。最後呢一組咧，如果你睇翻嗰個分段時間咧，呢隻馬咧就交一個成組咧，可能第3塊嘅末段時間，咁佢一定係差過呢隻健康快車同埋閃耀天河噶啦。一嚟就爭啲質素啦，二嚟咧呢隻都係一隻7歲馬咧，你就唔能夠再寄望佢有啲咩好大嘅進步。咁我就覺得佢而家喺田草1200，既然喺落班前都已經見到開始有啲走勢嘅話咧，咁一翻嚟落班縮翻過去谷草咧，咁我就覺得可以睺啦。咁呢一組馬咧，其實最擔心就係個步速。咁賽前咧，就望嗰個排位表，即係報名表嘅時候咧，咁我諗啦，巴閉王咧早段12檔啦，嗰陣時就睇報名表階段，唔知佢係抽住外檔嘅。咁佢抽住外檔嘅話，早段如果要比起2步咧，可能都可以帶翻快少少頭段嘅步速。咁我相信巴閉王啦。比特星啦，甚至文明福星啦，仲有內欄嘅快樂高球咧，可能早段都會搶快少少，但我自己覺得咧，呢場應該就未必話有個好快步速，咁希望有個正常步速啦。咁呢隻紅愛社咧，其實都需要靠少少步速先追嘅，咁所以睇下到底大家會點樣去 value， 點樣去稱呢隻馬啦。我自己都覺得咧，韋達咧近期都真係成個倉咧拜完神都唔係好如意，咁你見到。其實呢個倉係咪唔想砌咧？我覺得唔係嘅。當你見到韋達咁密揾阿潘頓揾阿布文咧，其實應該都係有心嘅。但係最後兩隻長勝係都俾人拉走晒，成個倉哇幾耐冇頭馬哇！我就咁睇呢個表啊，最近一次有頭馬哇喺同一版入邊都已經冇，咁係真係一個好弱勢嘅馬房。咁但係今次星期3晚啦，呢隻紅愛社。喺個評分條件就揀得好好，咁臨上陣之前特登都試咗課習咧，我覺得都真係叫做做足晒功課，有晒部署而嚟㗎啦。咁星期3晚咧，你見到成個陣，咁雖然啲馬就唔係話好好壓一啦，好多勝算啦，不過你見到金鑽精靈又係5班一隻有競技水準嘅馬，再加上咧紅愛社又落翻班落嚟4班咧，我覺得韋達星期3晚就算唔係話大手搏殺咧。應該都有啲睇頭嘅，咁睇下呢隻紅愛社大家中唔中意咯噃？咁好啦，另外一隻馬師傅中意嘅咧，去到第7場，頭先講咗個韋達咧弱勢馬房，另外一隻都係弱勢馬房嘅，邊一隻咧？第7場我中意呢隻12號嘅陸小鳳啊，呢一組咧，如果你話計季內喺谷草咧積或者係水準表現得好咧。應該係咩咩怪或者東來欣賞咧，其實兩隻都好，再加上今次兩隻馬咧都繼續排翻住一個好嘅檔位啦，叫做偏中內檔，東來欣賞就3檔，咩咩怪就5檔，而東來欣賞亦都擺翻季內上名贏馬嘅拍檔周俊樂，今年大家都知我好中意到周俊樂啲馬噶啦，琴日又中2隻啦，會當凌同埋閃耀天河，所以呢啲馬咧理論上你又一定唔可以睇小佢。馬師傅點解會突然間同大家講呢隻陸小鳳咧？首先呢隻陸小鳳咧，我其實就 mark 咗佢好多次試谷集嘅。佢呢隻馬喺香港試集咧，暫時試咗好似6、7課集入邊咧，有3課都係谷集。我覺得呢隻馬咧，葉楚航咧，即係都啱嘅。你要諗下，到底佢會唔會真係減分減埋個3分落去5班，即係我哋俗稱燉埋落去啦。但係我覺得呢隻馬如果而家一個輕磅咧，其實喺4班谷草，其實對手唔強嘅話，可能佢已經喐得㗎啦。近兩場賽事其實擺下幾人安上去咧，呢隻馬都已經有啲睇頭㗎啦。咁佢分別2、3、7，咁佢季內輸俾嘅對手咧，呢一組我飛聊得最高咧就係志滿同行啦。呢隻馬升翻班都最好。而呢一場2、3、7咧，前置馬就我覺得麻麻地嘅。而呢一隻陸小鳳咧，佢就尷尬啲啦，佢叫至中。我自己覺得咧，佢個能力體現咗未必好強咧，就係佢過唔到嗰隻瑞木。我覺得瑞木咧，就算以一隻側身馬嚟講咧，
暫時都唔係話真係一隻好超嘅馬。咁隻陸小鳳咧賺咗少少當日嘅即係唔好話賺啦，即係早段攞咗個遮擋之後入直路咧過唔到鋭木，其實我覺得有少少失望嘅。咁但係唔緊要，嗱呢一組起碼你都有啲佔滿同行啊，龍奧令羅後邊冚上嚟咧，即係追得好嘅馬之後跑得好，甚至星辰千歲。咁所以咧，如果呢隻陸小鳳你當佢係一隻當日嘅即係偏後上嘅馬咧，其實佢蝕少少形勢，因為你頭段23.79都唔係啲咩快步速嚟㗎啦。咁啊嗱，你望翻319咯，咁一陣間就同大家望一望呢場賽事。嗱早段抽個位就差嘅，咁啊抽住個12檔，咁而且呢場賽事係初增程，對住嗰堆對手咧都強啊，深紅紅啊，細水長流。紅衣醒目就似乎係一個大陷阱多啲，不過你望翻後邊，即係例如我近期同大家講要望嘅爆竹啊、龍奧令羅啊，甚至一隻4班長期輕磅都係有競爭力嘅凱旋幸運，呢組嘅賽事水準唔曳，咁而當日咧第二段扯咗個20秒96出嚟咧，咁啊後邊啲馬冚上嚟就犀利啦，反而呢隻陸小鳳咧今次又再擺翻前少少，佢就係蝕嗰啲馬嚟嘅，咁睇下一齊望一望呢條319呢陸小鳳點樣跑咯喎。好嗱，一起步睇唔睇到應聲躍出啊！咁啊，呢隻13號嘅陸小鳳其實係相當之快閘嘅。呢隻馬我覺得自己隻馬嘅狀態咧，而家係一個非常之唔錯嘅階段。咁嗱，入邊啲馬就慢慢就開始懟翻上嚟啦，即係包括嗰啲北地烈馬外邊爆竹啊。咁所以呢場陸小鳳咧，你見幾日安咧有少尷尬啊，因為佢隻馬躍出得咁快咧，咁啊佢又冇諗過中段咧啊，即係而家去到跑咗接近400米咧。佢又要縮翻落去，咁啊，然後內欄嗰隻深紅紅又頂住佢，咁啊呢個時候咧前面仲有隻馬咧有少少疑似好似勒鼻咁樣啦，即係慢慢褪落嚟，咁所以其實外邊咧嗱呢個時候有隻馬又變奏咯喎，龍奧令羅黃色衫嗰隻，咁所以我覺得陸小鳳咧佢呢個位早段個步速又偏快，第二段有啲馬喺外邊又冚上去，佢呢個前置形勢咧就冇想象中咁靚咁好嘅，咁當然啦你叫做有遮擋，咁啊佢入直路。過到嗰啲爆竹都恰如其分，但係你見到入直落幾人安嗱呢度想嘗試揾個位，但係又俾嗰隻綠 block 住嗱外邊咧浸冚啦啊，深紅紅又挨入嚟，紅衣醒目又喺佢外邊，所以呢個陸小鳳咧嗰日呢場賽事咧就衝得唔係話好順，咁啊就算騎落去咧都係一路俾馬壓住。當然咁啊，如果你話以馬論馬，咁啊講個衝勢咧就絕對比唔上外邊冚嗰陣啊，臨尾騎下又上啲，騎下又上啲。最後咧就叫做同嗰隻凱旋幸運一齊翻到嚟，咁啊跑唔到個第4啦，跑個第5，咁啊影相之下，咁我覺得呢隻陸小鳳上賽事嘅發揮其實都唔太差嘅，咁今次咧就轉過嚟谷草，咁同組對手咧就可能就係啲細冧把馬咯，但係亦都有啲馬咧就可能係近仗冇乜賽績嘅，咁如果你話啊想揾隻馬扭孭個頭搏一搏嘅話，我就覺得呢隻陸小鳳可以留意住啦，再加上幾人安。即係摸呢隻馬都摸咗2次，咁啊幾人安暫時喺香港上陣咧，咁佢嗰個勝出率其實都幾高㗎，即係接近成10%咧。其實真係講到俾你聽，騎師嘅質素咧對隻馬好大影響嘅。咁當然唔係話幾人安隻隻都得啊，有啲馬佢嘅發揮都麻麻地㗎，例如超勁赤兔。不過我覺得呢一隻陸小鳳咧，如果啊臨場有翻啲賠率嘅話咧，都值得 hold 翻嘅。咁所以今次呢條片咧，咁啊馬師傅就推介2匹馬啦。咁啊到底點樣買獨贏，點樣買位置咧？大家就可能經過聽日開飛之後咧，再去評估一下。咁啊2月11號嘅賽事，咁啊彩池方面推介獨贏同埋位置。第4場我中意呢隻紅愛蛇2號。咁啊第7場我中意12號嘅陸小鳳，兩隻都係出自一啲近期比較頹啲啊冷門嘅馬房。咁啊睇下佢哋今次咧可唔可以一齊交出好戲啦。咁啊今次呢條心水片同大家分享就去到呢度。咁啊祝大家星期3晚贏多啲，拜拜。